好，嚟到第3日嘅肇慶之旅啦。咁我哋咧就喺呢間餃子鋪度食完餃子咧，就去呢個古城牆啊。依家10點半又到啦。咁啊，入去趁依家冇落雨去行下啲室外地方先。對面就係古城牆。頭先仲喺呢度買咗支虎標驅風油，琴日去鼎湖山俾蚊咬爆咗。頭先我哋本來打算食呢間橫街口米線嘅，原來就喺呢度啦。就係睇到小紅書有人介紹好食嘅，咁我哋行下行下就求其揾咗間餃子食，啲咖啡檔。呢度附近都好多小吃店，細間嘅。呢度都有咖啡，嗰度有咖啡檔，嗰間直頭飲嘅。呢個就係美式嘅就係。你要飲咩色啊？凍美式。摩價又好似又係咖啡室嚟嘅，係咯，呢度全部做美甲，幾間鋪頭都係美甲。摩價。呢個人一定要飲咖啡，都幾好環境嘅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古城牆咯。咁啊，呢度似乎個門係唔開嘅。咁我哋就由呢個騎樓街。呢邊係去騎樓街嘅。我哋就由呢條樓梯行上去，呢度前面都係。我哋趁呢團人哋湧過嚟嘅時候，我哋上咗城樓睇下先。不是啊，像你那天那個那麼大的話，那肚子會砰一下。今日禮拜6啊！呢啲一車車旅遊巴車過嚟睇，有少少雨粉。呢個就沿住個城樓度行。前面落都得啊，嗰度有人上，我哋喺呢度落啦，嗰度上呢度落，好對，可以啊，嗰度太多人啦，係啊，喺前面落啦，嗰度太多人。我哋去睇咗呢個披雲樓嗰邊先。係啦，喺呢個前面嗰度係啦。啲乜嘢有？嗱呢邊好啊喂！好誇張嘅。尋日喺鼎湖山嗰度都係啦，一班學生，個老師係咁帶住部機係咁焚。佢哋嘅文化係咁嘅，唔覺得影響到人。所以而家呢一次再話叫我去話，我去得兩個係啊。古城牆都有開放時間喎，每日9點至10點，9點半就停止進入。披雲樓就星期一閉館，唔准喺城牆上面騎自行車啊！頭先啲人拎晒啲自行車上嚟。我見過呢個地圖，
我哋喺邊呢？我哋喺朝天門嗰度入咗嚟嘅，我哋就往呢個方向去睇呢個披雲樓，同埋呢個古城遺址公園同埋麗潮樓。跟住咧，我哋就翻過嚟呢邊睇翻呢啲咁嘅城牆，跟住就睇埋個博物館，跟住夜晚黑咧就去呢個騎樓街啦，就係咁啦。好，出發。嗱，前面應該就係嗰個披雲樓啦。照了一張，本來想多照兩張，這個嗰啲旅行團咪咁咯，派埋啲旗俾你咁樣，有啲氛圍感咁樣。好，我哋嚟到呢個披雲樓啦。都唔算好多人 ，OK。出面有個公園。哦，佢哋真係呢個位幾好喎，影全體相。呢度係披雲樓嘅2樓。啊，好涼爽啊！呢度。係啊，呢度好涼爽啊。睇唔睇？OK 啊，不過撞色啊，今日。影到呢個，睇到呢個古城牆呢條路。呢個唔知有冇重建過嘅咧？上去睇埋咧，應該都係多一層啫。我上去睇下先。有個披雲樓。肇慶府漢元鼎6年，漢武帝設高要縣，次年在高要設鹽官。宋徽宗俾人捉走咗嘅其中一個皇帝。任廢二宗。兩廣總督署。端溪書院。係歷史上兩廣最大嘅書院。李叢、金祖模、洪紹棠、蘇廷魁。呢個名聽過。1915年，中華民國大總統袁世凱公然稱帝。
對面都有個入口，古城入口。我哋喺城牆行落嚟，對面呢個披雲樓對面咧就係麗潮樓，就係呢個啦。前面有兩個石獅子。披雲樓前面呢度府署，隔離城隍廟，即係披雲樓呢個範圍就係府署，城隍廟應該喺嗰邊。呢個範圍應該就係府署為止啦。前面有兩個石獅子，係咪石獅子嚟呢？風雨嗰個有人俾睇，係咪古井呢？消防用舊一院嚟嘅，原舊一院。呢個係一個飛人油。都唔係嗰啲乜嘢。呢個應該都係嗰個地圖嚟啦。咦，又唔一樣喎？呢個地圖，呢個地圖又唔一樣。城池圖嚟嘅，呢個就係呢個明宣貞，頭先嗰個康熙。哦，嗰個呢個係明順貞年間嘅古城池圖。頭先嗰個就係康熙嘅。哇！嚿石已經果然真係要圍住啊！如果唔係，真係哇，已經爛晒啦！肇慶府署對司，都要揾住佢。在麗潮樓西北側修建原膏要郵電局宿舍時，出土咗獅子一指殘。31日出土另一隻獅子殘。我即係呢兩隻呢係出土噶，唔係原先就擺喺度。佢2021年4月29號先將呢對獅子搬返嚟呢度。但係邊個搬將個獅子搬走咗去呢？嗱，呢個比較完整啲嘅，嗰個有牙㗎。我都睇唔出係獅子咯。冇辦法啦，爛晒啦。嗰個都完整少少。係咯，我係咪見到個鼻哥？見到棚牙。呢個係咩呢？哦，一層就係肇慶府御書樓同麗潮樓，二樓呢，就係嗰啲咩研究會啊。好，上去睇下。我哋遲啲都入唔到，一啲要11.9嘅。至到11.9啊！我哋又係拉屎闖入嚟喎。哦，所以啲人可能係由呢邊玩過去城牆嗰邊。都要等到1點先開翻。咁依家所以應該係最少人嘅時間。佢呢度12點閉館。
11點9又唔俾入。永明宮。永明歷史，政權之都。頭先嗰對石獅子啊，唔係喎，另一對嚟嘅喎。依家響月光樓嗰度呢對。呢個就係麗潮樓嘅正門入口啦，幾靚。而隔離呢，就係肇慶府署遺址公園嘅入口。咁啊，所以我哋頭先呢，就喺呢個公園呢行出嚟嘅。好，跟住我哋去邊呢？我哋就去呢個宋城騎樓街啦。麗潮樓基座。麗潮樓又稱為紅樓，建於明成化7年1471年嘅。我頭先睇披雲樓咧就介紹過咧，端溪書院咧就係兩廣其中之一間嘅最大嘅書院，就係依家就變成廣東肇慶中學啦，就係呢間。我哋沿住呢條府中路咧，去呢個騎樓街咧，途經呢個藝術紀念館，都幾靚喎外面。啱啱閉咗館，12點，所以依家冇得睇。好，咁我哋繼續行。見到喜茶，睇下揾唔揾到霸王先。好啦，行到呢個十字路呢，就見到呢個米倉巷包公井同埋呢個肇慶牆。咁我哋跟住就向返呢個肇慶市博物館去啦。依家落緊雨，咁我哋一陣間都係行下博物館先，到今晚先至行呢個騎樓街啦。依家12點幾，我哋嚟到肇慶市博物館。咁啊，今日相對地少人。頭先我哋就喺嗰邊入口嘅。好，我哋入去睇下呢個肇慶歷史文化陳列零表欄落第1週，睇咗第一個館先。大陸嘅博物館真係好靚，啊幾靚！好，跟住我哋到2樓呢個第3、第4部分嘅肇慶歷史文化啦。肇慶之所以叫做肇慶呢，就因為曾經宋徽宗趙佶曾經喺度住過，咁啊升為節鎮大犯。後尾佢做咗皇帝之後呢，就御賜叫做肇慶府，所以呢，肇慶之後由端州就改名為肇慶啦。而包拯呢，亦都曾經喺端州做過出知端州，後入京任殿中丞。咁佢哋嚟到肇慶嘅時候呢，第一時間就開井，解決呢個水源唔乾淨嘅問題。包拯都曾經喺度做過官。
明萬歷年份嘅時候咧，利瑪竇咧就響意大利嚟到中國，亦都定居過響肇慶，促成呢個中西文化交流。東西哦，呢個就係第一台嘅紀念機械鐘啦。頭先睇嗰個係相，呢個係實物啊。呢個就係機器自鳴鐘。我哋依家見到呢個咧，就係着住僧袍嗰個，就係利瑪竇像。而隔離嗰個就係王冠。利瑪竇同另一位意大利傳教士嚟到肇慶之後咧，利瑪竇自己剃咗光頭，留長鬚，着中國嘅和尚袍，自稱西僧。當其時，百姓為咗鎮住狂擾，集資響肇慶城東西江邊建造崇禧塔。響當地得到嘅官府准許之下咧，利瑪竇就響澳門募集到20萬銀元，響崇禧塔旁邊擲地建房，跟住咧就起咗第一座嘅天主教堂啦。好啦，我哋離開咗肇慶市博物館之後咧，就行翻上城牆，落翻外面去揾地方坐低食下飯或者飲下嘢啦。咁我哋睇到有個附近有個叫做咩廣場，合百利廣場。咁行過去10零分鐘咁樣。咁我哋而家就擔住遮，冒住細雨行過去啦。行7分鐘喎。落雨咧，即刻冇晒人，幾清靜，幾綠油油個城牆，幾靚。我哋又行翻到嚟印象會呢邊，咁啊去呢間牛少食呢個粥底火鍋。燒粥底火鍋，調味料，又出面攞入嚟食啦。好啦，牛燒呢個就係價錢牌啦。咁可以點免費粥底，又或者自己點一個8蚊嘅粥底。咁啊有呢啲嘢食啦，唔同碟就唔同價錢咁啦。有菜啦，有粉啦，10蚊。有頭肚啊，鴨血啊，肉啊，呢個唔知咩腦啊，海鮮啊，丸仔啊，魚啊，仲有蝦啊。啲咩肉咧？哦，有呢啲咁嘅卷咯。有啲丸，有啲咁嘅牛肉。呢個調味料，好啦，我哋就攞咗咁多嘢食先。滑蛋牛肉，呢個係滑蛋牛肉，粥底。我哋嚟到大潤發嘅超市，好多新奇古怪嘅，包括呢啲咁嘅饅頭，又有好多嘢食。壽司，有小龍蝦。外面有，直接带。那个你要要什么的话，就喊你们，他
9個9一隻雞啊！9個9一隻雞，新鮮出爐。個雞髀都9個9啦。哇！搶啊！好消息，好消息！熱烤菠蘿包小雞蛋9蚊左右。唔食麵包，奶昔餅。呢個咩嚟㗎？千層餅。呢個炒粉麵飯。西樵大餅。頭菇餅。有啲肉嘅。可以堂食添喺度。有雲吞麵啊，嗰啲牛肉麵啊，有咁樣食添啊！係啊，唔買喺度食。會唔會好似盒馬先生咁，買完海鮮可以即刻喺度整嚟食咧？啲夾粉都要撈係撈個燈嘅啫。我見佢嗰個魚皮好似好正。好正喎！呢個豆腐都白一兜咯，係唔嗌麵咯。好啊！嗰個魚皮好正啊！好，我哋揾車先。結果我哋都係買下買咗好多車，買咗好多嘢。哇！都好多人買喎呢檔嘢。啲熟食要唔要啊？啲主食要唔要？粉嗰啲要唔要？唔要我哋必士可以。一條試下。請翻嚟嘅喎。係啊，要一條試下。無從入口咯，好似爛爛地。是但夾一條咯。好硬啊原來。好硬就冇啦。好硬㗎。即係陳村粉咯，等嘅。要呢個。呢個唔知咩嚟嘅。少少啊。筍嚟㗎，筍啊。筍啊，兩三片啦。狗牙。全部少少好難咬啊。係啊，樣樣少少。雞牛花。呢個阿富4嚿。幾多？4嚿。你食未練夠啊？青瓜你要咩？啊冇，小籠包有青瓜。好豆2片。呢個菇。呢個。好，呢個。唔要。哦，一個啊，一個啦。係。跟住唔要。粉唔要。魚皮。哇！個魚皮好多人夾㗎喎，原來。夾用。
要熟的，这好像价格不一樣嚟，咁樣應該係套餐。咦？佢價格唔一樣喎，係喎，月皮係咪要分開㗎？定點啊？應該係啊。沒那樣。我也炸兩塊，要買再要買大到時塊。再分開。啊，好啦，邊個嚟㗎？得㗎你，你夾一條好啦。真係一個。啊，剁椒新鮮豬肉卷肉加滿血了，那需要什麼？好啦，好啦，好啦。剁椒新鮮豬肉卷肉加滿血了。好啦，好啦，好啦，好啦。俾人夾，我唔俾佢夾。佢都係咁樣一次過稱。可能我見唔到條皮咁好。好啦，你講。18個8 500克，我哋18蚊都買唔到。好，再睇下咩？燒味唔打啊！燒味唔要，你雞蛋啊，鹽蛋啊，鹽焗鵪鶉蛋。都可以喎。6個 gram 10個08，咁樣買包細包啲㗎。佢包包都咁大包喎，6個 gram 喎。好啦，雞買咗啦嘛，我哋。雞買咗。燒味唔食啦。睇下嗰邊雲吞麵嗰檔嘢有冇啱食啦。想買嘢飲啊？呢個電話唔到啊！買了鹽炸雞啊，奶糕。呢個咩嘅咧？鮮麵嗰啲炸醬麵。我有葱油餅而家整喎。牛肉餡餅呢個葱葱餅。你想食啊？買一個啦。食唔到咁啦。食唔到就唔好買。好好啊，買嘢飲。如果我哋要買埋小龍蝦就係啊，剩晒。係啊，夠啊耐。好。